好啦，咁啊，今日又有啲又有啲好嘢啊，咁啊，記得上次咧就講到就話即係講到個財主係比喻嚟噶嘛，就提醒啲人就係即係唔好掛住儲起佢咁樣，要記得點樣用先緊要啊嘛，係咪？咁其實間接嚟講咧就係即係嗰個信息，即係傳遞一個正確嘅理財觀念啦，係啦，就唔好諗住儲起佢，咁啊即係儲起係需要，但係呢個唔係你個目標啊！你個目標咧其實係你要運用佢用得喺一個啱嘅地方，咁樣嗰啲財富就有意義。你儲起財富係冇意義嘅即係儲起嚟嘅財富冇意義咁嘅意思。好啦，咁啊講到話即係凡積為自己積聚財寶咧，就喺神面前卻不富足咁樣。咁啊上次提過就係即係好多人即係當咗嗰個資本主義即係講得好邪惡。咁啊係資本主義就邪唔邪惡就唔關資本主義事，係嗰啲人點樣用資本主義先至係邪惡 ？OK 點解會變成邪惡咧？佢哋就係冇啦，咁咪積聚財寶咯。嗰啲就係喺神面前就並不富足，就算你係 billion dollar billionaire 喺神亦都唔係富足。如果你用嗰個 billion dollar 只係純粹即係儲起佢咁但係如果你係實業家嚟嘅，咁當然啦，你個 billion 即係你個 billion dollar 喺邊度嚟嘅咧？咁通常你係做生意做翻嚟噶啦，唔通你自己做嘢賺錢賺翻嚟嘅咩？唔會噶啦，即係話你其實係一個實業家，你賺錢賺翻嚟嘅，咁你應該做翻實業家要做嘅嘢就係建立呢個社會，呢個資本主義基本上就係去支持呢一班有啲實業家去建立呢個社會用嘅。就唔係俾人愛嚟賺錢用嘅即係呢個咧就好多人冇講嘅即係呢度再提多次即係大家誤解咗即係資本主義即係原來唔係淨係講賺錢嘅咩？講資金嘅咩？唔係嘅最重要嗰點係建立呢個社會好，咁就好啦，咁啊繼續咯咁啊講完呢樣嘢咧，其實我上次提過咧，原來上次嗰個信息同今日嗰個經文係有關嘅。咁因為佢太長，我要分開兩次講啫。咁其實都係呢度講理財嘅。咁講到另外一個更加深入啲嘅問題，究竟點解啲人要儲起佢咧？即係為自己儲起佢嘅財富係啦。咁咧就嚟到路加福音嘅12章就22節到34節原來呢一段經文咧，喺馬太福音嘅第6章出現過嘅喎，哈哈哈哈哈！好啦，咁又係啦咁就因為耶穌嘅門徒有幾個噶嘛，咁大家都聽埋同一篇道，係咪究竟即係寫落嚟咧，其實好相近嘅嗰兩即係馬太福音講嘅同路加福音講嘅，尤其是呢一段更加相似，但係佢仍然有少少分別。就好難講咧，究竟係耶穌講咗2次還是係啲門徒聽嗰陣時將嗰個重點放喺另外一個地方，冇將所有嘢寫低咧？咁呢個就要做啲研究咯咁我就唔喺度做研究咁我純粹呢度同大家即係分享下聖經嘅啫好，咁讀一次俾大家聽耳熟能詳，因為你都聽過，唔緊要聽。重要嘅嘢講2-3篇都冇問題OK，咁而家咧我就將呢段經文就讀俾大家聽OK，咁咧就耶穌又對住啲門徒講咯係啦，我告訴你不要為生命憂慮吃什麼，為身體憂慮穿什麼係啦，因為咧生命嘅勝於飲食係啦，身體嘅勝於衣裳。你諗下嗰啲烏鴉又不種又不收，又冇倉又冇庫係啦。神尚且就養活他係啦，你們比飛鳥是何等嘅貴重呢？你們哪一個能夠用思慮使歲數加多一刻？這最小嘅事，你都況且
做唔嚟啊，咁你仲可以為其他憂慮啲乜嘢嘢咧？咁你諗下呢百合花啊，長起來啊，又唔使辛苦喎，又唔使織紡線，係啦。然而啊，我告訴你啊，即係連所羅門啊極榮華嘅時候啊，佢穿戴嘅嘢都唔及一朵花，係啦。咁你這小信的人啊，野地裏嘅草啊，今天還在啊，明天就要掉去爐裏啊。神還給他們這樣嘅裝飾，何況你們呢？咁樣啊，你們呢不要求吃什麼喝什麼，也不要掛心啊。這都係外邦人所求的啊！你們必須用嘅東西啊，你們嘅父是知道的啊！你們只要求他的國啊，這些東西就必加給你們了。你們這小群啊，不要懼怕，因為你們嘅父樂意把國啊賜給你們。你們要變賣所有的周濟人啊，為自己預備永不朽的錢袋，用不盡的財寶在天上啊，就是賊不能近，蟲不能蛀嘅地方，因為你們嘅財寶在哪裏，你們的心也在哪裏。嗱，其實最後嗰句係最好嘅啊，咁啊不過唔緊要啊，咁我又好快咁樣讀即係講一講啊，即係同大家跟一跟啊嗰個經文，然後咧就整體講一講究竟呢個經文最容易係點樣理解佢咧？啊，究竟對我哋有乜意義咧？哇，或者十分有意義。好，咁啊第一件事佢就講到話即係不要為即係生命啊憂慮吃什麼，為身體啊憂慮穿什麼，係啦咁樣。咁佢講到啊，即係22同23節咧，其實佢講緊一個就講吃什麼。另一個講就穿什麼，咁其實呢邊有個字咧，我想以前我都提過，我又再提翻咧，就係個生命嗰個字，係啦。咁啊，生命咧係咩意思咧？咁樣咁其實頭先講到吃什麼，穿什麼，咁啊有啲似我哋中國人講嘅啊，即係衣食住行啦，係咪啊？咁其實嗰啲係生活上嘅事嚟噶嘛。嗱，要小心咧，就係生活就唔等於生命喎，係啦。咁就即係喺聖經啊，尤其是喺基督徒嘅圈咧，生命呢個字咧係我哋時時用嘅。但係如果你問起要解釋俾啲未信主嘅人聽，究竟你講生命係講乜嘢咧？咁啊好多人又即係咪生活嚟嘅咧？其實唔係嘅但係我又諗咗一排點樣解釋好啲咧？可能咁樣容易啲明。其實咧，生命咧就係生活嘅意義，或者亦都係講生活嘅目的，就係嗰個生命啦。係啦，生命係高一層次嘅嚇。咁所以咧，當我哋即係有時基督徒寒暄嗰陣時候，就話即係生命如何咁樣嚇。咁其實佢講緊就係我哋嘅生活嘅目標個意義何在咧咁樣。嗱咁講到呢啲生命意義即係講到即係大做文章咁樣嚇。咁其實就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其實生命同生活嘅關係咧，就好似健康同運動一樣。即係頭先我講話，生命就係生活嘅目標，係啦。咁就係健康就係運動嘅目標咯。咁你做運動有目標噶嘛？咁你點解做運動？因為想健康啊嘛，係咪？咁呢個係目標嚟噶嘛？健康你想健康係目標嚟噶嘛？咁運動只係個過程啫。咁所以咧，生活同生命咧，你可以用咁樣嚟理解，係啦。咁如果你有呢個概念咧，你再睇落去咧，就容易啲明噶咯喎。係啊，因為咧通常啲人咧都將生命同生活咧呢兩樣嘢咧混淆咗啊。你冇分開嚟睇啊，你分開嚟睇咧，就下邊嘅經文就好清楚噶啦。咁佢講到就話：哎呀，啲烏鴉都唔識做嘢嘅即係乜都唔做。咁但係都係生勾勾周圍飛嘅喎，唔使養嘅喎，天生天養啊嘛，係啦。咁所以話上帝都看顧佢哋，好啦。咁所以咧即係邊一個能夠用思慮即係可以即係哎呀好擔心驚冇嘢食咁樣你會條命會長啲嘅，係啦諗多咗都唔會長命咗，你只會短命咗嘅啫，因為你通常都係驚啊嘛。
驚一驚咁咪又短命啲，驚一驚又短命啲，一兩秒啦嚇，我唔知啊。係啦，連最少嘅嘢都做唔到，你仲其他嘢你憂慮嚟做咩咧？咁樣咁其實喺度講乜嘢咧？佢話思慮啊嘛，係咪啊？咁其實咁嗰啲人點解驚嘅咧？嗱，係好自然嘅喎，即係你話就算而家你現代我哋即係就算做基督徒都驚俾人炒魷嘅嘛，係咪？尤其是而家經濟又唔係話太好，你都想保住份工㗎，係咪？咁你都有時會驚驚嘅喎，係咪？係嗱，驚係正常嘅，但係要諗即係要睇埋下邊嗰堆咁你就明白其實係唔使驚咁但係不過我想提翻就係點解佢哋驚？呢班人咧就冇即係其實係冇安全感，所以佢哋 insecure。所以佢哋擔心，咁當人一擔心嗰時候咧，就好自然啦，咁梗係積谷防饑啦，因為驚啊嘛，係啦，就係呢個原因啦。嗱，點解佢哋驚咧？係啦，就係因為其實佢哋已經冇咗上帝嘅視覺，係啦。咁當然啦，我哋一般基督徒就話你同上帝就脫離咗關係咁樣。其實脫離關係咁即係咩意思咧？咁最直接嘅個影響就係你冇咗上帝嘅視覺。即係話咧，你睇唔到個大局啊，係啦，你睇唔到個大局，咁你梗係驚啊！你睇到個大局，可能你又唔使驚㗎喎，係咪？好，咁暫時講到呢度先嚇。好啦，咁我哋再講就係上面就講話吃什麼啦因為即係連烏鴉佢都餵埋啦，咁何況你咧驚乜鬼啊？係咪？咁另外一樣話就係驚即係冇衫着着得唔夠靚咁樣，係啦。咁穿什麼咯？後邊就講到百合花，講到啲草咯，係啦。咁其實呢兩樣嘢咧都係。即係主耶穌再further elaborate， 即係再講得詳細啲，就係講到食嘅問題穿嘅問題。咁當然佢都係講緊，你都唔使驚嘅咁咪唔使驚。點樣先至唔使驚咧所以咧就係呢度啦。佢話：你們不要求吃什麼喝什麼，也不要掛心。呢個掛心呢個字就厲害啦，一指中的係啦。好啦。就唔係話你係唔需要諗下食乜嘢，諗下喝乜嘢，還是係擔心下自己份工仲喺唔喺度？咁即係擔心係正常嘅，但係咧呢度話不要掛心。掛心呢個字喺呢個經文有咩含義咧？其實佢主要講嘅咧就係你有冇將最重要嘅嘢放喺第一位。其實嗰啲所謂求吃什麼喝什麼都係要擔心，不過嗰個唔係你要最擔心嘅事，最擔心係另外一件事。上帝就係講呢樣嘢。頭先我講過啦，生活同生命嘅關係，生活嘅事係要勞煩我哋嘅即係有啲憂慮搞到你煩死你咁。但係嗰啲都唔係最重要嘅要憂慮嘅嘢，最要憂慮嘅嘢就係一定要睇翻個大局。即係你要睇翻個全局，你先至知道乜嘢嘢係重要，然後做咗嗰樣嘢先，係啦，唔係話嗰啲嘢唔需要擔心，係啦，即係我其實主要講 priority 即係話你個先後次序邊樣嘢緊要啲啊？呢度佢開始講到乜嘢係緊要啲咯喎，佢話其實佢講緊嗰啲咧我哋即係平時生活嗰啲咧，同一般人去嗰個緊張都係一樣嘅佢所以話外邦人呢啲係外邦人。要嘅，但係佢同你講話咩咧？主耶穌講嘅，我哋需要嘅嘢咧，父係知道嘅，呢個緊要啦，係啦，原來咧，我哋要需要嘅嘢嘅第一優先咧，其實要知道究竟即係從父嘅角度嚟睇，究竟我哋嘅需要係乜嘢？咁當然個個都要食飯、着衫，然後出街周圍走咁呢啲係嘅，呢個生活上嘅事。但係最緊要，喂，你咁忙為乜嘢咧？係啦，咁呢個個意義你要即係我哋要搞清楚先喎。如果你忙，無事忙，咁就真係無謂啦，真係但係如果你忙得嚟有意義嘅話，佢話父係知道嘅喎，需用嘅嘢係知嘅喎，佢就叫你求他的國。小心中文呢個求字就唔係哀求嘅求係都尋求都，即係其實用英文叫 seek 即係其實你要揾尋找，好似跌咗啲嘢咁樣要揾。即係換言之就話喺我哋嗰個生活裏邊好繁忙，
你一定要揾翻你真正生活嘅意義。佢話咩呢？你揾到嗰個生活意義呢，就係話呢啲東西都會加給你們。即係換之咩呢？揾到個生活嘅意義之後呢，我知道我點解咁忙，我要做呢件事。所以呢，佢話呢啲東西都要加給俾我哋。即係話食嘅、住嘅乜嘢都會加給，因為你真真正正明白即係我哋生活嘅意義啊嘛。係啦，咁所以呢。佢要提醒我哋嗰個先後次序，你一定要搞清楚究竟你喺度忙啲乜嘢，係啦，即係話即係頭先講到就話，大家運動係為健康啊嘛。咁你如果你就咁人哋去運動，你又運動，人哋個目標，人哋有目標你冇究竟你要做乜嘢咧？你都要問下自己點解你咁忙啊嘛？係咪？如果你發現啲細路時時都好忙去做某件事嗰陣時候，究竟係為乜嘢嘅咧？佢可能唔知嘅喎，呢個其實就係呢度經文所提醒我哋記住，你要知道你做事嘅目的喎，係咪？好啦，咁就仲有一樣嘢，原來父係知道嘅，仲有一樣就話，佢話樂意嘅喎，佢話嗰個父係樂意將個國賜給我們嘅喎，願意直頭雙手奉上，唔係哀求，係啦，係要尋求，即係話你揾翻個意義。因為個意義一早上帝已經俾咗你噶啦，如果唔係你都唔會做咁多嘢啦，係咪？亦都唔會咁成功，係啦。咁所以咧，好多人成功咗之後，佢就唔記得咗佢原本個初衷。其實佢原本佢點解要做嗰陣時嗰個意義係啦。咁所以咧，一定要記住永永遠遠都記翻我哋個初心係啦。好啦，咁然後咧就佢講到話周濟窮人亦都話你個財寶喺天上係冇人可以。即係接近嘅，亦都冇人俾人偷，亦都冇蟲蛀。好啦，咁就係啦，即係話其實有好多人即係佢嗰行好揾錢喎，所以咧我哋走去入咗嗰行啦，我咪揾多啲錢咁樣。嗱，呢種態度 OK 即係你理所當然啦，係咪？咁但係如果調翻轉因為我中意做嗰樣嘢，然後間接上變咗做咗嗰行而揾到錢。兩回事喎，一個就為揾錢，一個就為興趣，係啦。咁就係通常有興趣嘅人呢，佢會花更多時間喺嗰一行上面，所以咧佢慢慢自然然咧就變成專家啦咁樣。咁所以咁佢咪賺到錢咯。咁所以呢度講亦都係啦，就話即係其實你揾到嗰啲錢係啦，即係你以為嗰個係你個目標可能你搞錯咗啦。其實你自己嗰個技術你個 profession 越做越好，越幫到多啲人，呢個先至係值錢嘅嘢嘛。啲錢係佢可以唔見咗佢俾人偷可以俾蟲蛀，仲有 inflation， 啲錢唔值錢。係你係唔見咗，但係重點係咩？你手頭你識嗰啲嘢咧，幫到好多人，嗰樣嘢值錢喎，係咪？係啦，嗱呢度就基本上係咁樣講啦。你唔好淨係睇住你眼前嗰啲錢啊嘛，你睇住啲你手頭有嗰啲係冇人可以搶得走噶嘛。你識嘅嘢邊個搶得走咧？係咪？咁所以幾時都係噶啦。我哋如果係要放多啲時間投資嘅話，一定係投資喺呢一啲比較永恆少少嘅事上面，就唔係嗰啲過眼雲煙，錢財身外物，即係霎時間可以唔見咗嘅喎，係咪？尤其是而家即係講得衰啲，即係有啲地方係戰亂嘅。如果你係有錢人嘅話，你估下你驚唔驚？你一定驚，因為第一你啲錢可以唔見咗可以啲人可以喺你銀行度咧抹咗去，咁你咧冇晒啲錢嘅喎。咁嗰啲係唔實質嘅。俾人偷有蟲蛀，邊一樣嘢冇蟲蛀冇嘅咧？就因為嗰啲錢你唔係搶翻嚟噶嘛，你係用你嘅即係你嘅聰明智慧揾翻嚟，咁所以咧嗰啲係冇人搶得到，所以咧嗰啲叫人才啦，係啦，咁嗰啲人才就會走噶嘞噃，係啦，咁你冇咗噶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度講到啦，財寶在哪裏，你嘅心咧亦都在哪裏，即係亦都係心在哪裏。你個財寶也在哪裏？咁所以如果我哋只係好 focus 喺淨係一啲即係眼前嘅利益，喂嗰啲嘢唔實質噶嘛，可以嚟可以走噶嘛。反而嗰啲比較重要啲係，譬如話朋友嘅關係
屋企人嘅關係啊，仲有可能係你自己嘅才幹啦，要花多啲時間去栽培你自己或者栽培你嘅子女啊，令到佢有才能，嗰啲先至係我哋要將我哋個心放喺嗰啲地方，唔係去喺嗰啲即係虛無縹緲嘅財富上面，係啦。咁所以咧，呢段成段經文咧係咪好有意義咧？佢只係話叫我哋記住一定要求神嘅國。嗱，神嘅國同個生活生命嚟講係即係一個最大嘅 umbrella， 即係好似一把遮咁樣，全部概括晒我哋喺地上所講嘅生活嚟嘅喎。咁所以用呢個神嘅國同埋我哋嘅生活生命呢個嚟概括，可以放喺好似頭先我話健康同運動上面仲有智慧係啦，同學習咁亦都係一個對比嚟嘅喎就係天國同埋我哋嘅生命嗰個生活嗰個做一個對比係啦。咁你發現呢個咁樣嘅有個永恆嘅意義嘅嘢，同我哋平時做嘅嘢，你揾得翻佢永恆嘅意義係啦，咁就係所謂尋神嘅國啦。好啦，好啦，咁做個總結啦，做個鼓勵啦，就係你要明白佢話外邦人所求的咁樣，咁其實佢哋有兩，即係其實包括我哋啦，我哋都係住喺外邦人嘅地方，咁其實我哋都有外邦人嘅諗法，有嗰個諗法唔重要，但係你明白就最緊要。你要明白點解嗰啲人會變成咁樣呢？其實第一就係即係經文提醒就係第一就係冇安全感，係啦。第二就係搞錯咗嗰個先後次序個 priority， 而呢兩樣嘢令到啲外邦人就變成斂財啦。佢驚嘛，佢驚咁咪要斂財咯。但係佢以為斂財呢個方法係最好嘅，但係佢亦都 lose sight 咗，就係因為佢冇咗上帝嘅視覺。其實斂財係次要，重點係你要揾翻你嗰個意義你點樣去能夠？點解啲財會嚟到你嗰度？係因為你嘅技術你嘅幫到人嗰個先係重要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如果你明白發現原來放多啲時間喺我做嘢嘅上面，令我做得更純熟、更技巧，可以更準確幫到其他人嘅話，我仲使咩驚呢？所以你有咗呢個安全感啦，亦都將嗰個次序擺翻啱啦，咁你真係唔使驚噶噃。係啦，天父會看顧嘅，係啦。或者用個再簡單啲嘅咧，就係大家都可能聽過啦呢句説話如果你要去幫人咧，你就唔好直接將條魚交俾佢，最重要教曉佢點樣去捉條魚，呢個先至係有永恆意義，係啦。咁所以咧亦都係即係聽聖經咧，其實就唔係最好，最好係你自己去睇聖經。咁當然啦，咁佢要教曉你點睇聖經。希望大家明白，哇！原來呢個聖經幾有意思喎。如果自己想花啲時間去自己研究下都得大家可以交流下心得我都係咁樣慢慢摸翻嚟嘅啫。咁當然啦，我讀過神學院啦，正統少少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大家研究。好，下次再見，拜拜。